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節目。節目名係 Yesterday，今日係14號，出發去羅馬，準備明天上船。我哋而家係等緊的士嚟，已經嚟到意大利 Orly 呢個機場。我哋而家準備去揾個地方坐下啦，因為我哋飛機其實就要去到3點先至起飛，而家只係11點，我哋都要喺度等候2個鐘，然之後去到呢個 FCO 機場，再去住宿，然之後呢休息一晚，聽日就會上船。The next morning，早，今天是準備上郵輪的日子。昨天晚上留宿在意大利的機場附近的一個民宿裏面，這是這個人家的院子，很大，裏面應該可以住3-4戶人，好像都是他的。那現在他準備送我們去機場，搭一個快線去到碼頭附近，我們就可以坐接駁車去碼頭上船啦。經過民宿司機車咗我哋火車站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坐2程火車去返郵輪碼頭嗰邊呢，再轉一個接駁車就去到碼頭登記 check in 上船擺行李嘅。留意返啦，咁落咗火車之後呢，咁啊會有啲接駁巴士可以坐嘅，咁呢就係€6一個人。咁其實如果你留意返喺附近呢，會有好多的士司機呢，即係呢啲9座 MPV 嘅司機呢，會兜你下嘅。咁你注意返啦，5蚊或者€6呢係合理嘅，有啲黑心司機呢就會收你€10一個。終於到達呢個上船碼頭，一行4人展開10日歐洲郵輪旅程。咁一陣上船再睇睇今次嘅 Celebrity 同上次 Royal Caribbean 分別如何啦。今次兩隻船同上次嘅船呢個定位係有啲差距嘅，睇睇我哋今次嘅感受啊，睇咩美好嘅事情發生。經歷破千山過5重難之後，終於見到我哋嘅 Celebrity Ascent 呢個郵輪度假村啊！咁我哋上船呢，即刻呢就會見到喺4樓同埋3樓之間呢有呢個 Grand Plaza。咁喺呢度呢，好多人呢都會鍾意嗌杯酒啦，聽聽歌，咁喺度休閒過下時間嘅。咁喺呢個 Grand Plaza 呢，其實喺每個晚上呢都會有唔同嘅 live music 啦，或者一啲 silent disco 嘅 event， 咁大家可以自由參與啦。仲會有啲雜技表演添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喺14樓嘅 Ocean View Cafe。咁喺呢個餐廳呢，自助餐嚟嘅。咁啊，早餐、午餐、下午茶、晚餐、宵夜呢，大家都會喺度呢選擇到你最中意、最好食嘅嘢嘅。咁啊，甜品啊、飲品都會有嘅。顧名思義，就梗係唔少得個 view 啦。喺呢個 Ascent 上面呢，最吸引大家眼球嘅，莫過於呢個 Magic Carpet 啦。網球場咁大嘅空中平台，最犀利呢，佢就其實係好似一部 lift 咁。如果有需要呢，就可以停喺海平面，成為我哋嘅專屬碼頭。咁日頭嘅時候呢，就會留喺14樓、15樓，成為一個酒吧，等大家吹吹海風、飲下嘢，亦都呢可以 book 位呢，喺度食埋飯，嘆下個靚景。簡直就十分 enjoy，記得嚟打卡啊！咁啊，嚟到15樓呢，就有 Fitness Centre 船頭嘅位置啦，有呢個180度嘅海景啊，望住個海跑步啊，爬樓梯機啊，做下重訓啦。啲器材全部都係 Techno Gym， 將會有人係一日都唔會出現。我唔會嚟呢度，我淨係會第一日出現喺呢度。係啊，佢淨係每次都係第一日上嚟舉兩嘢，跟住就今次舉都唔舉都唔舉。看不起我啊你啊！由於今次我哋 book 呢個 cruise 嘅日子比較臨近，已經冇晒啲窗台房啊或者海景房，咁我哋全部一行4人都選擇咗內艙房嘅。今次我哋嘅內艙房呢，就喺12樓啦，咁啊睇得到啊，廁所空間都十分之大，設計咧都比較現代。咁啊成間房大概有200尺。
咁啊空間感都算唔錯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都有好多儲物空間啦。我哋10日啊，啲衫褲鞋襪都好夠，好有充足嘅位置去存放掛起身。除咗船飛已經包咗嘅免費餐廳呢，我哋第一晚就去咗 Le Voyage 呢間由米芝蓮星級名廚 Daniel 主理嘅法式現代料理。每一道餸咧都超級好食啊！每一道餸都好精緻，好似藝術品咁。咁啊，餐廳嘅環境咧亦都有名師設計，十分之優雅。咁咧佢淨係得50個位嘅啫，就比較有啲私隱度，亦都好有夢幻感。咁啊，成個服務咧都十分之好啊！咁啊，除咗我哋嘅 tasting menu 之後咧，咁啊啲 waiter 咧都送咗呢個香檳啦，同埋有啲甜品同小食俾我哋。係呢一餐咧係十分之正，儀式感都爆燈。畫風一轉，我哋嚟到5樓嘅 Ground Plaza 呢個位置，望到右手邊有依家船上嘅付費餐廳 Raw on 5啊。咁喺 Day 9嘅 C Day 咧，我哋一行4人咧就係預先 book 咗呢個 Omakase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啊，同平時喺板前咧就有啲分別。咁啊，啲菜式就十分之特別啊，啲口味咧亦都係個 fusion 嘅 Omakase，每一道菜都十分之千載難忘嘅味道，係十分之推薦大家去食。飲飽食醉，我哋就要睇睇呢架船究竟有啲咩娛樂活動啦。成個旅程咧，其實每一晚咧，無論喺呢個 Eden 啦，喺呢個 The Theatre 啦，或者 The Club 咧，都有好多 game show 咧，同埋表演俾大家睇，同埋去 enjoy 嘅。咁啊，嗰啲當然大家自己上船慢慢 enjoy 啦。我哋梗係睇翻啲精彩嘅花絮啊！首先，我哋見到呢個男 dancer 表情係十分之豐富同投入啊！咁我真係睇到啊，完全 O 晒嘴。接住落嚟咧，仲有女 dancer 嘅表演，佢係經常會唔記得笑，然之後要假笑，最後梗係我哋熱情嘅美國嬸嬸啦，全程投入啊，十分再睇個表情，拍晒手掌。除此之外，喺濕地嘅時候，梗係要 enjoy 下啲泳池啦，曬下太陽啦，浸下啲陣酷池啦。跟住俾人話我係 Steven 咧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將會帶大家去到唔同國家，一齊睇睇有咩玩。3, 2, 1